呢間係唔少本地朋友推薦嘅魚雜店，魚子、魚白、魚卜、魚肚呢四樣嘢咧，我真係冇辦法拒絕㗎。全抖音都知道我係魚痴嚟㗎啦，俾我又發現咗一間專門做魚雜嘅店鋪喎，三大兩細。哦，OK， 係37陰公，再等30分鐘啊！哇，一家大細都嚟食，好多人喎呢間鋪頭。魚雜有咩喺度啊？魚泡、魚子、魚春，口味我哋自己蘇味得啦。佢辣度都好多揀喎，有咧小麻、中麻。食丁螺。哦，好啊，整份丁螺。等30分鐘，值唔值咧？一間就試下個波就知啦。今晚你唔飲晒冇走啊你？新鮮嘅炒丁螺喎，29蚊。哇，好入味喎！佢啲汁要回落到裏邊，如果唔係你冇水分咧，你又啜唔出嘅。但係呢個好容易啜，啜一啜就馬上出嚟啦。係一種味嘅香辣味，加埋啲紫蘇喺度，鑊氣好夠啊！哇，好大兜啊！5到8分鐘。再煮多5到8分鐘，等佢入味啲就可以食啦。識食嘅食魚白先啦。咩係魚白啊？評論區話我知。好高蛋白質啊！食落去係一種好甘醇嘅味道，同埋呢個係紫蘇嘅微辣鍋，其實佢辣度咧好適中㗎。食材經過浸咗10零分鐘咧，佢比較入味咯。其實魚白咧就係魚仔特有嘅嘢，魚女係冇嘅。你有冇見過一盞菊花？啲魚春係咁大件㗎。成口都係嗰種魚子嗰種顆粒感，識食嘅老友肯定知道啦。鯉魚子係咁多淡水魚當中咧係比較貴嘅，其實你係食得出佢唔係凍品嚟㗎，佢係新鮮品。但係佢為咗令到裏邊嘅腥味可以減少咧，估計佢係用啤水嘅方式。魚雜呢樣嘢咧，你攞啲唔新鮮攞啲凍品出嚟咧，其實一食就知啊。魚泡就細隻啲喎。佢又幾入味嘅喎，又唔腥，好有鮮味，仲有到魚扣啊，魚嘅魚味啊，好爽啊！嗱，我呢個朋友咧就係唔食魚嘅，唔食魚嘅人究竟食落去腥唔腥咧？有腥味。魚雜啊，魚雜咧係要加份雞子啊！咁好啦，今晚大家一齊補下身啦。雞子係唔腥嘅，醬卜卜好新鮮。嗱，我食完呢粒好啦嚇，因為你嚟緊有2胎任務，我留翻機會俾你。啲生蠔我哋自己咧冇控制好個時間。所以佢有少少老嗰啲，不過仲可以食到裏邊嘅蠔肉嘅鮮甜味道。首先係味道、辣味、入味程度同埋清洗去腥咧係可以嘅。我覺得缺點嘅地方就係冇我最中意嘅魚腸，個炭爐咁着住佢咧，可以 keep 住個溫度，令到佢唔腥。但係有個問題啦，我哋食到飽飽地，想唞一唞嘅時候咧，就不停喺度 run 住煮住。但你要睇翻住啲魚泡同埋魚扣，呢個係好控制時間嘅。你攞太耐咧，佢會縮嘅。而家咁食咧係脆爽嘅。如果你放耐咗一陣咧，佢會變韌身。所以你喺度食魚雜咧，呢兩個食材係特別照顧個時間嘅。喺市區裏邊都可以有呢個新鮮嘅魚雜食，我覺得其實已經贏咗啦。今日4大2細食咗332蚊，清單評論區自己睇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